即係我踩咗板7年，即係有差唔多100塊板咧，其實都唔係好出奇嘅，但係冇咩人買得我咁雜咁解嘅啫啊！好，各位板友大家好，又係我麥斯，歡迎翻到嚟呢個第6年嘅滑板後宮。今年買嘅板咧係比以前少嘅都幾多咁，因為好簡單咧，就係土地問題啦。即係我開始整啲大件啲嘅嘢咧，咁個工場就唔夠位，咁即係就算你想賣都冇咁多位放啊。咁所以咧25-26年度咧嗰個板嘅量係比較少嘅。咁啊，首先第一塊咧都比較普通噶啦。咁啊Free Zero 嘅7.75啦，想買翻一塊細板，咁因為我踩開嗰啲都係8點幾寸啊、9寸啊、10寸啊、12、13寸啊嗰啲，即係除咗攞嚟坑斷條木之外咧，即係有啲踩板技術上我想試嘅嘢，咁啊都會攞去嚟試嘅，咁啊攞嚟做個比較啦，睇下輕板同重板嗰個分別有差幾遠啦。咁所以咧平時就唔會踩噶啦，咁但係咧必要時咧就會攞出嚟做比較做實驗嘅。咁跟住呢個故仔亦都係我其中一個買少咗板嘅原因嘅，即係喺舊年嘅時候咧，即係我就買咗呢塊Wisconski 嘅板啦。咁啊買咗翻嚟之後咧，連個 warp 都未拆啊，咁啊出咗呢塊 Primeval 啦。咁啊我就好中意個 graphic 嘅，考慮咗一輪，算啦，都係買啦。咁啊都係多一塊啫。咁但係好衰唔衰啊？即係好短時間之內咧，我又揾到另一塊啦，Treasure 嘅 Edition 啊，一個二手嘅 Complete 啦，仲要好平添喎，咁都係即係掙扎完一輪之後啦，都係照買咗翻嚟啦。咁我而家就變咗有3塊 Wisconski 嘅 deck 嘅情況，即係我都要反思下，喂，你係唔係買得太多，即係開始儲板咧咁啊？咁所以經歷咗呢個教訓啊，之後啦除非好想要啦 ，otherwise 都唔買住嘅。呢塊都比較冷門啲㗎啦，咁啊呢個就係 Heron Skateboard 嘅 Pickle 啊嘛，13寸板嚟，咁即係買呢塊板咧就成就咗我第一次嘅 drop in 啊，咁啊唔係一個技術嘅問題，係一個信心嘅問題，即係你喺米8嗰度望落去咧，你塊板即係你8寸半嘅板同你13寸嘅板咧，嗰個視覺上咧都差好遠嘅，咁啊你有塊闊板咧，嗰個感覺咧安全好多嘅，咁啊其實都值得買嘅。咁因為呢塊板可以令到你做到第一次嘅 drop in 喎。喂，我覺得真係抵買啦即係喺咩情況之下，即係我會再踩到呢塊板咧，就係即係要我踩啲好冇信心嘅地方嘅時候咧，我又會攞翻出嚟㗎啦。咁啊攞嚟坐住嚟上落去做嗰啲 coffin 啊咁咧嗰個時候咧就必定會攞翻呢塊出嚟嘅。咁啊25-26年度最後一塊咁啊我嘅第一塊板我估係台灣不知名嘅滑板廠啦，即係呢塊咧就唔 exactly 係我第一塊滑板嘅。10歲左右嗰陣時啦，咁啊真嗰塊咧就俾屋企人掉咗嘅，咁啊即係我買翻一個相似嘅版本翻嚟嘅啫。你扭開個 axle nut 咧，啲 ball bearing 咧就飛晒，即係10幾粒 ball bearing 咧就會飛晒出嚟嘅。咁呢個咧就已經唔會飛 bearing 噶啦，咁啊已經係一個改進咗嘅版本噶啦。即係如果你有興趣想知多啲嘢，咁你睇翻我之前嗰啲片啊。咁呢個買咗翻嚟即係懷舊下啦，即係都有少少即係自己 closure 咁啦。我揾翻我自己第一塊板啊咁啊。好，咁今年嘅滑板後宮就係得咁少啦。土地問題啦，忍手啦，唔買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自己心目中都有個 wish list 嘅。咁啊首先第一塊就係即係 flight deck 版嘅 Annie Edison 嘅 Heron 啦。我就好中意呢塊嘅，因為即係對於我呢啲咩都唔識嘅人嚟講，呢塊咧係非常之咁 functional 嘅板嘅。咁啊，即係我想買個 flight deck 板，但係就發覺其實好鬼搶手㗎喎。咁啊外邊啦有好多大叔喺度同我爭緊呢塊板啦。咁啊即係既然我唔係真係立即就需要呢塊板，咁啊放喺個 wish list 嗰度有機會hold到啲平嘅再買啦。第二塊啦，咁啊都係 flight deck 嚟嘅。咁啊Dan Croghan 嗰塊板啦，咁啊睇中佢咩咧？一個好 generous 嘅 nose 同埋個 tail，咁同埋佢嗰個 wheelbase 13.88寸咧，做 slappy 咧應該好正嘅。咁但係自己都仲有嗰啲咩 curb killer 嗰啲未試勻嘅話咧，即係做 slappy 嘅板咧，我已經有幾塊噶啦，我無謂又加多一塊啦。
第三塊啦，咁啊跳舞板嚟㗎 Mata Hari，咁啊之前都想買嘅，咁但係我而家即係比較少踩跳舞板啦，咁所以咧都係暫時打消呢個念頭啊，咁啊寄過嚟香港咧，即係要俾運費㗎嘛，咁啊我啊睇下佢有幾時特價，又或者夾埋其他啲板啊咩 Omakase 嗰啲咧，特價時段再買啦嚇。好啦，咁啊第6年嘅滑板後宮就係咁啦，即係第7年嘅滑板後宮咧，應該都仲有嘅，咁因為咧有啲板咧我都係預咗買啊，或者係已經落咗訂咁未寄嚟嘅啫。再新買嗰啲板咧，咁啊應該會好有特色咧，我先會買噶啦。咁即係嚟緊你繼續跟住我個 channel 啦，咁啊我就會介紹呢啲特別嘅板噶啦。咁啊其他嘢喺第二條片再講啦。咁啊好，我係麥斯，咁啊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堂滑板工坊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